其實咧咁多 sport brand 嚟講咧，我覺得 Adidas 咧近年真係非常之犀利啊！好多牌子都跟唔到啦，因為我覺得 Adidas 咧除咗會復刻一啲舊嘅款式之外咧，亦都會推出好多新嘅 design 啊，亦都會咧同好多唔同嘅品牌合作啊。你睇翻其他唔同牌子咧，都係不停咁炒爛飯啦，或者用一啲舊嘅可能 retro 啲嘅款式，可能加少少嘢，換個顏色，換個 logo 就出新嘢啦。咁但係咧 Adidas 咧每隔幾個月咧就會有啲新意俾我哋。雖然咧我都唔係經常買 Adidas 嘅嘢啊，但係最近咧亦都有一啲款式咧真係幾吸引我嘅。咁啊當然啦，唔可以買太多啦。最近咧有一個款式我就覺得幾正，成個系列都正啊。但係咧我只係買咗一樣嘢啫。而家開箱。如果想支持下我，介紹更多鞋款衫褲褲俾大家，可以加入會員支持下。我哋陸續揾緊合作單位，提供會員專屬折扣。仲會不定期送鞋送衫添。Yo， 大家好啊，我係自拍豪啊，又嚟講鞋啦。冇錯，今次咧係講 Adidas， 係啦。Adidas 咧最近呢幾年咧都經常同唔同嘅牌子 crossover 啦，推出好多個 collection 啊。之前咧都有介紹過，譬如同 Son for the Mill 推出嘅一個鞋款啦，嗰啲咧我都覺得係幾靚嘅。雖然咧個鞋款唔係話最新嘅 model， 但係咧設計上咧都幾新穎，顏色配搭咧都係創新嘅。今次咧我想介紹呢一款咧就係我最近入手係啦，同 Fuck Club 係啦 crossover， 唔係 FUCK 嗰個 Fuck 啊，係 THUG 嗰個 Fuck 啊。係嚟自韓國嘅一個比較新進啲嘅一個街頭品牌啦，都幾型格嘅，有少少 Y2K， 有少少叛逆嘅感覺。我覺得咧佢推出嘅嘢都幾靚仔，大家可以留意下呢個 brand。但係今次咧就同 Adidas 係再度推出一個新嘅 collection 啊！之前咧已經推出過一啲鞋款啊、一啲衫嘅。對上一次嘅 collection 咧，我已經覺得幾正嘅，尤其是重塑咗 Superstar 啦，我覺得咧都係非常之吸引。上一次啲衫咧，我覺得靚啲嘅，但係咧我上次就冇入到手啦。今次去到呢個新嘅 collection 咧，我覺得啲嘢都 OK。不如今次咧就講下呢個 collection。但係點解咁多款嘢入邊只係吸引到我買呢一款鞋呢？好啦，今次咧 Adidas Crossover Flux Cup 咧，其實都係用翻足球元素嘅。咁啊，去到2026年就更加要講足球元素啦，因為嚟緊世界盃啊嘛。相信咧呢啲足球元素啊、波衫啊呢類型咁樣嘅嘢咧，喺今年咧係非常之火熱噶啦。好啦，咁啊講下今次個 collection 啦。其實我喺佢哋網站啊、IG 嘅時候見到好多款式咧，我覺得都幾吸引嘅。第一下咧，我唔係俾呢對鞋吸引到嘅，我係俾一條 Jogs， 即係嗰啲 half pants 啊，係啦，嗰條紅色嗰條七分褲非常之靚啊，好似一啲骨頭咁樣嘅形狀啊，接線咧就喺條褲上面啊。咁啊，另外咧佢又有 hoodie 啦，都係幾靚，成套嘢有啲洗水咁啦。紅色咧，我覺得其實係真係幾靚，不過咧我考慮咗好耐，因為比較難襯啲，係啦。咁啊，同埋咧我都有好多 half pants 啊，所以我最後就冇買到嗰條啦。另外一件咧，我覺得幾有趣嘅咧，就係守門員嘅波衫，但係咧佢變咗一件長袖衫，係啦。咁其實係攞咗少少細節啦，扮嗰件守門員嘅波衫啦。咁上面當然亦都有今次 crossover Flux Club 嘅一啲設計嘅元素，我覺得嗰件衫都幾靚。但係都係因為長袖嘅關係啦，嚟緊不如都係買翻啲短袖衫，係啦，咁啊所以都冇買到。同埋咧，因為我唔想一次過使太多錢，係啊，又買鞋啊，我另外買一件波衫。而今次個系列咧有推出3個鞋款嘅，咁啊有一款涼鞋啦，叫做 I Infinity Mill， 咁啊佢全黑色，上邊有啲印咗上去嘅窩釘嘅 graphic。嗰款咧我自己就麻麻地，係啦，我唔係好中意嗰啲好密集嗰啲嘢，有啲恐懼症啊，係啦，咁啊嗰款咧同埋即係我又少着呢啲膠拖啦，係啦，咁啊所以我冇買到。另外有一款就係 Superstar， 今次咧佢仲用咗全真皮、全黑色，鞋頭同上次一樣咧都係重塑咗嘅，個形狀咧係幾型格嘅。
雖然咧 Adidas 咁多年以嚟同唔同單位 crossover 咧都有玩呢個 Superstar 嘅貝殼鞋頭啊，咁啊都試過有好多唔同嘅形狀啊款式啦。我覺得今次呢一款咧其實真係型格嘅。呢對鞋咧我真係考慮咗好耐嘅，我係第一件 item 將佢擺入呢個購物車，跟住咧去到睇埋呢一款，呢一款咧就叫做 Edifoam Mega Ride TC， 因為我未試過啊，所以咧我就好想試下。咁啊，因為 Superstar 你都着過好多次㗎啦，佢雖然今次個款式個樣有少少唔同啦，咁但係我又想試啲新鞋款我未着過嘅，跟住咧我就考慮咗好耐，呢款咧仲要平1嚿水喎，咁啊跟住咧點好咧咁樣，我猶豫咗一晚，係啦，最尾咧我就將嗰對 Superstar 抌走咗，係啦，我就買呢款鞋。我曾經有諗過兩款都買翻嚟咧開箱嘅，但係咧好似太過離譜啊，咁啊不如算啦，跟住就放棄咗嗰對 Superstar。或者之後再考慮啦，起碼我入手咗呢一款 Mega Ride 翻嚟睇下咩料先。點解我揀佢呢？呢款鞋呢，首先嗱 Mega Ride 咧已經唔係新嘅款式嚟㗎啦，都係一款呢喺2000年代嘅一個嗰個時啊，叫做一個幾高科技嘅一個鞋款啊。當年咧 Adidas 推出呢一個咧中空嘅中底設計咧，其實咧係想打佢嘅對手係啦。我相信咧都係 Nike 啦，類似 Air Max 嘅系統啦。咁但係呢一款咧就係啦，佢用一個咧橡膠打造成一個咧雲啊，有個窿啊，一個波波形狀嘅嘢喺度啦，幾彈嘅。同埋鞋底咧又偏厚嘅，咁而家都興呢一類型比較偏厚啲嘅一個鞋底啦。咁而家呢一個款式咧就正食正嗰個潮流啦。其實呢個款式咧雖然話係2000年時候推出啦，其實係近1-2年咧 Adidas 咧就攞翻出嚟翻炒啊。你知啦，近排都係玩復古、玩 Y2K 噶啦，咁佢都冇攞錯出嚟噶啦。而今次呢款同最近推出嘅其他 Mega Ride 有咩唔同咧？佢咧今次呢個同 Flight Club Crossover 嘅版本咧，你見到啦，就係全黑色嘅。而咧平時嘅設計咧就會好多裁片啦，喺個鞋面上邊組成咗成個鞋面啦。但係今次咧就一睇過就用咗咧一個 foam 係啦，一個膠係啦，就造成一個有啲壓紋喺上邊嘅一個鞋面啦。感覺咧就更加利落啲嘅，亦都充滿住未來感啦。而咧側邊呢度3間咧就用咗一啲點點係啦，釘嘅窿喺上邊啊，就組成咗3間，有少少似以前 Stan Smith 嗰啲咁樣嘅設計方式啊。咁啊，今次咧我覺得幾好喎，簡約得嚟咧好型喎。鞋頭呢度啦，亦都係咧用咗一啲打窿嘅設計啦，咁啊可以幫助呢一個塑膠鞋面去疏氣啦。如果唔係咧，我覺得夏天着咧有機會會好焗啊。咁但係咧今次呢個款式應該 OK 啦。而最型格嘅地方當然咧就係鞋舌呢個部分係啦。今次咧呢度咧就用一個凹凸係啦，就做咗 Flight Club 嘅 logo 啦。背面係啦就係 Adidas 嘅3頁 logo， 而另外一邊咧就係啱啱相反嘅。係啦，鞋舌嗱呢邊咧就變翻係3頁啦 ，pat 呢個位置咧係啦就變翻 Flight Club 嘅 logo， 而鞋帶都係啦，係啦有 Flight Club 嘅 logo， 但係今次咧就配合咗另外一條白色嘅鞋帶，係啦，咁啊擺喺個鞋上邊，我覺得多鬼餘啦呢個白色鞋帶，因為我覺得黑色靚啲嘅。呢對鞋因為本身係全黑噶嘛，咁如果你配白色鞋帶，硬係覺得真係有啲多餘嘅，夠噶啦，黑色夠靚嘅。鞋底係啊，頭先講到呢一個咧，其實真係有少少似而家 On Cloud 嘅一個鞋底啦。咁啊，但係咧佢應該係早啲出嘅。咁啊呢個款式唔知邊個抄邊個咧？好啊，鞋底咁嘅樣嘅，睇埋呢個，冇錯。咁佢用咗全橡膠嘅鞋底啦，
相信呢個絕地都幾好啊，唔錯嘅。但係咧有趣嘅地方就係我發現咧，其他嘅 Mega Ride 咧呢個中空嘅部分咧係會穿窿嘅，但係而家呢一款咧又見唔到喎，入邊好似有啲嘢咁樣。講完對鞋嘅本身咧，其實今次個鞋盒咧都可以講下，係啦。驟眼望咧都佢係一個比較 original 嘅一個藍色 Adidas 鞋盒啦，但係咧其實佢都 hea 咗幾個 logo 喺度嘅。嗱，鞋盒咧就冇乜特別噶啦，係啦，都係印咗係啊 Fun Club 嘅 logo 啦，咁啊就係咁樣噶啦。入邊咧個襯紙係啦。叫做少少細節啦，唔係話十分有誠意，都係印翻 logo 喺上面啦。咁 OK 啦，唔錯，都有佢哋一貫 collection 嘅一個作風。OK，唔錯嘅。好啦，咁呢對鞋點襯咧？好，嚟試穿下呢對 Adidas Crossover Fun Club 嘅 Edifoam Mega Ride TC 先。呢款鞋咧，我本身覺得佢因為個設計比較有未來感啦，同埋全黑嘅關係啦，我覺得咧配襯翻啲暗黑系嘅單品咧就非常之適合啦。咁但係當然啦，你唔一定要咁樣着嘅，你可以好似 Adidas 嘅官方照片圖咁樣啦，係啦。咁你見到佢都係有啲顏色嘅，咁啊可以用翻啲暗紅色啊，或者有啲其他顏色都好啦。但係咧偏向比較低飽和度啲嘅咧，就會非常之適合啦。但係今次咧，我都係玩翻一個比較黑灰色嘅系列。基本上全黑噶啦，除咗咧件 T 恤係有少少深灰色之外，因為我覺得咧咁樣嘅造型咧會比較襯呢一對鞋嘅，係啦。咁啊，今次呢條褲咧就係一條 Joggs 啦，一條7分嘅牛仔褲，咁啊一個間條咁樣。本身咧你都可以着翻闊褲嘅，咁但係咧我覺得遮住對鞋咁靚仔啊就唔好啦。上身咧就揀翻 Oompersay 嘅一件外套，係啦，都係因為個條紋啦，就可以呼應翻少少褲嘅條紋。加翻頂咧紳士帽，粗框嘅黑眼鏡，係啦，冇錯。另外加翻咧呢啲咁嘅 accessories 咧，我覺得同呢對鞋咧都係非常之配合嘅。好啦，呢對 Mega Ride 好唔好着咧？又真係幾好着喎！我一直都好想試呢一款型號好耐噶啦，因為咧佢中底咧有一個中空嘅一個設計啦，咁啊踩落去咧個感覺係同 On 嘅 Cloud 係有少少相似嘅。不過 On 嘅 Cloud 咧就係比較軟少少，係腍少少，咁啊着耐咗可能會攰啦。咁但係呢一款咧而家第一次着啦，未着咗好耐啦。咁啊感覺佢個 supporting 係幾好嘅，支撐到成個鞋底係啦，唔錯。咁啊但係咧佢又唔會硬喎 ，OK 喎，個感覺非常之唔錯。鞋面咧就用咗 foam 嘅設計啦，咁啊着落去咧。開頭會驚咧，係會比較焗腳嘅，但係 so far 而家着落去嘅感覺都唔錯，佢唔算好厚個風，加上有少少透氣嘅窿啦，咁啊所以着落去咧都幾好，係啦，空間感都幾十足嘅，咁就算腳厚嘅朋友都唔怕啦。好啦，呢對 Adidas Crossover Fun Club Edifoam Mega Ride TC 要着咩 size 咧？係啦，呢對鞋咧着翻自己原碼 OK 噶啦。我冇着過其他同類型型號嘅鞋款，咁啊第一次着，咁我買翻自己 US9就 OK 冇問題噶啦。咁啊大家可以試下啦，因為我覺得呢個款式咧都幾型格嘅，同埋咧着落去真係幾舒服，係啊好唔錯。呢一個咧係啦 Mega Ride 嘅鞋底咧真係有啲似 Cloud 嘅感覺。係啦，不過佢比 Cloud 更加實在。我覺得 On 嘅 Cloud 咧係腍得滯，佢咧係冇咁腍嘅。我覺得個回彈力都相對嚟講係幾好，係啦。咁啊，大家可以考慮下呢款都好型，或者買另外嗰對 Superstar 都正，係啦。有興趣嘅大家去睇下啦。好，如果中意呢類型嘅開箱片嘅話咧，就加入埋會員支持下啦。嚟緊陸續有其他合作單位提供會員折扣俾大家。同埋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今日隔離個小鈴鐺啊！如果我有新嘅開箱片，你就第一時間知道啦。如果想大力支持下嘅話咧，呢度有 PayMe， 嗰度有 Super Thanks， 自己搞佢啦。記得話埋俾呢個 friend 聽，今日自拍號係講呢一款 Adidas Crossover Fun Club 嘅 Edifoam Mega Ride TC。好，
係咁先，下次見，拜。